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咧就煲咗一個靚湯啦。咁呢個湯咧一家大細都飲得嘅。咁第一個材料咧就係羊肚菌啦。咁羊肚菌咧佢有補腎壯陽啦，又可以補腦提神嘅功效，亦係健脾胃嘅，改善心血管健康啦，同埋增強體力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鹿茸菇啦。鹿茸菇呢，佢可以降血壓啦、降膽固醇，亦係可以係抗發炎，而且呢，佢嗰個抗瘤腫嘅功效呢係非常高嘅，亦係可以提高我哋嘅免疫力啦。咁第三種呢，就係姬松茸啦。咁姬松茸呢，佢又係可以增強免疫力啦，亦係可以幫助我哋係抵抗一啲頑疾嘅。因為咧，姬松茸裡面咧，佢有含有好豐富嘅硒啦，咁佢又係可以增強我哋嘅免疫力，而且咧，姬松茸仲可以促進我哋人體骨髓造血嗰個功能。首先咧，就將呢三種嘅菌類咧，就用一啲清水啦，就浸佢1小時。其實咧，佢係需要浸1小時嘅，因為之前都有啲網友話，哇，浸咗1個鐘頭會唔會咩營養啊都冇晒啊咁。其實咧就唔需要擔心咁多嘅，因為好多營養素咧會保留喺嗰個菌自己嘅本身嗰度嘅，就唔會話咁容易你浸一浸佢咧就乜都冇晒啊咁樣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順時針咁撥一撥啲清水啦，咁啊等佢一啲即係嗰啲沙啊或者之類嘅嘢咧就會甩出嚟啦。咁其實咧就唔使話好特別咁要去捽佢啊或者之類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個韌度都好高嘅，唔會話你浸1個鐘啊，佢就會容易爛啊。咁其實都唔會嘅。咁好啦，呢度浸咗1個鐘，又洗乾淨咗啦。咁好啦，另外咧，我就預備咗一個豬展啦。咁其實呢個湯咧，你用嚟煲豬展啦，或者係用嚟煲烏雞湯咧都可以嘅。咁個豬展呢，我哋切開咗之後呢，就出水啦。咁可以凍水放落鑊度啦。咁跟住就開火煲滾佢。咁另外呢，就買咗一個蓮藕啦，同埋一個紅蘿蔔。咁呢個湯呢，其實老少都啱飲嘅。咁同埋呢，一般嘅體質呢，都係可以飲。咁不過呢，如果係有尿酸過高嘅朋友呢，就唔係咁適宜食用咁多菌類啊。咁呢個蓮藕呢，我就係刨皮啦，個紅蘿蔔都係啦，刨皮啦。咁呢，我哋揀嗰個蓮藕嗰陣時呢，最好呢就係佢前後呢都有個嗰個位啊，個定嗰個位啊。咁呢，就佢入泥嘅，即係啲泥入咗落去中間嘅機會呢就會微啲咯。咁基本上呢，我都會切咗頭同尾呢，就唔愛嘅，因為驚有啲泥啊嗰啲喺度。咁但係之前都有啲網友話嗰個節位呢先至有益啊咁樣咯，咁但係我就覺得比較難清潔咯。咁好啦，我哋切完之後呢，我都會再洗一洗中間嘅。咁如果你見到有啲泥啊或者之類呢，你就可以再清咗佢啦。咁好啦，呢度水滾啦，咁我哋可以將啲豬展呢撈翻起去啦，跟住呢就再清洗翻多一次。其實豬展呢就好好用嘅，除咗用嚟煲湯呢，有時呢，豬展嘅肉呢，你用嚟滾湯啊，或者用嚟炒呢，佢都會好好食嘅。咁好啦，啲材料呢都預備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啊，再加多2粒蜜棗啦，咁可以令到個湯呢更加甜嘅。咁好啦，呢啲材料預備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煲水噶啦。咁呢個呢就係姬松茸啦。咁你要睇到佢呢係一朵菇咁好靚嘅。呢隻呢就係鹿茸菇啦。咁另外呢就係羊肚菌啦。咁羊肚菌呢點解咁貴呢？即係比較貴啲呢，係因為佢野生嘅數目少啦，而佢培植呢又係有個難度啊，咁所以佢羊肚菌呢就會貴啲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呢度係煲咗4公升水，咁我呢就係6個人嘅份量嚟嘅，咁啊煲咗4公升水啦，咁啊水滾呢，就將啲材料放晒落去。咁啊，冚翻埋蓋啦，大火煲翻滾佢，跟住呢就會轉細火啦，就再煲多1小時。咁煲完1小時之後呢，其實就可以拔出嚟飲用噶啦。咁呢，我多數都唔使落鹽嘅，咁就已經可以飲，同埋呢啲渣都可以食嘅，尤其是嗰啲菌類呢，都係好有益嘅。
咁呢個湯呢都係好好味㗎啦。咁同埋呢，最近流感都好犀利啦，呢個湯亦係可以幫助增強抵抗力啦，亦係可以幫助抗流感嘅。今次嘅分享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係歡迎你哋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